一個正到痹嘅淮山牛肉羹咧就搞掂啦！哇，真係色香味俱全，好食又有營養。天氣一凍咧，又到咗食淮山季節啦。首先我哋要識揀淮山，我哋呢個淮山係嚟自河南焦作嘅鐵棍淮山，土咧比較硬嘅，所以種出嚟淮山係攣攣地嘅。因為爐土咧有豐富礦物質，所以鐵鏽斑咧係好明顯嘅。鬚根孔咧都特別發達嘅，特別密集咧又突出，啲鬚咧都特別長，咁先可以深入地底吸收更多嘅營養成分。嗱，唔好睇佢攣攣地咁醜樣嚇，醜樣先係靚貨。而且我哋呢個淮山嘅淮字咧，豎心旁不淮，對我哋嘅豬胃仔同豬皮仔咧都特別好嘅。嗱，呢種咧直不甩咧係普通嘅沙地種植嘅，營養價值咧係冇咁高嘅，就係用嚟煮菜嘅啫，所以又叫做菜淮山。真正咁做到10年養地1年種，營養價值咧比普通淮山咧高好多嘅，可以做到藥食同源。批淮山如果怕痕咧，記得戴手套。如果不慎整到手好痕咧，可以用啲醋嚟洗洗佢，因為醋咧係酸性嘅，而淮山黏液咧係鹼性嘅，咁樣酸鹼咧中和咧就唔會痕啦。將佢切細碌之後裝入袋仔，再盡情咁將佢拍爆，咁樣咧唔會飛到到處都係，又唔使洗砧板。繼續再用刀背將佢剁碎，將佢剁成泥咧就 OK 啦。再將佢擠出嚟，一啲都唔會浪費啊，擠乾淨啲啦。見到未啊？幾拉絲，呢啲全部營養成分嚟嘅。普通嘅菜淮山咧就冇咁拉絲嘅，因為菜淮山咧有好多水分嘅。為營養均衡咧，再切啲配菜，再切啲泡發好嘅香菇，再將佢切成細粒。小朋友中意食肉咧，就可以加啲牛肉，同樣係將佢切細粒得啦。加牛肉咧會更加鮮甜又有營養。再配啲小朋友好中意食嘅胡蘿蔔粒，咁樣全部材料咧就準備好晒啦。做法咧好簡單嘅，我哋先炒香啲香菇粒同埋胡蘿蔔粒，炒出香味咧就可以落滾水，跟住將啲淮山咧倒埋落去，然後盡情咁將佢打散。嗱，淮山咧唔單止煮嚟食好食，用嚟煲湯滾湯咧都好正嘅。正所謂淮山食得啱，阿婆識上山。給佢用中火煮15分鐘。15分鐘後，煮咗10零分鐘啦。至於呢種撅撅地咁嘅狀態 OK 啦，因為淮山咧好多澱粉釋出嘅，所以唔使放生粉水或者馬蹄粉漿啦。跟住將牛肉粒同埋上海青倒埋落去，落少少油，調味落1茶匙鹽，少少鬆鮮先提鮮。大火煮咗幾十秒，煮到牛肉轉色咧就可以關火啦。然後再將蛋液倒埋落去，輕輕一攪咧就變成蛋花啦。炸淋不俾小朋友試下先。小朋友如果皮仔胃仔唔靚，成日恩滋滋追住食飯咧，食多啲淮山就啱啦。嗱，呢個淮山牛筋咧就好清爽嘅，唔好話小朋友中意，大人都好中意嘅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